就係直望翻咧係成個高爾夫嘅球景，冇任何嘅遮擋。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 Helen 遊灣區嘅頻道，我係 Helen。咁今日咧就遊到咗大灣區嘅江門市鳳崗區嘅，咁會同大家咧睇一個咧鳳崗區呢一邊嘅一個豪宅樓盤嚟嘅，就係我哋嘅五一蒲葵天心啦。咁講起蒲葵嘅話咧，早期咧江門比較高淨值嘅人群咧，基本上都居住喺度嚟㗎啦。咁呢度咧，除咗係一個居住環境係好好之外咧，小區管理都非常之好。咁包括呢度嘅圈層咧，亦都係好多本地業主係入住呢度購買呢度嘅原因之一嚟嘅。咁同埋嘅話咧，呢度咧就係正正咧對住我哋嘅高爾夫嘅球景嘅。咁所以咧佢嗰個視野啦，咁包括咧景觀啦，咁包括咧居住環境同埋物業啦，基本上係江門最好嘅樓盤之一嚟㗎啦。咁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咧嚟睇佢哋嘅樓王嘅一棟241平嘅戶型啦。咁呢一個戶型嘅話咧，依家咧亦都係呢個樓盤賣得最貴嘅啦，係410萬左右嘅，係無坯交付嘅，屬於係一個3+1嘅戶型嚟嘅。咁正因為佢係樓王嘅位置，咁所以咧，無論佢嘅戶型設計啦，定係咧景觀啦，同埋咧每一間房間睇出去嘅景咧，都係非常之正㗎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同大家去睇睇呢一個樓盤嘅一個價值400萬嘅240平嘅戶型啦。好啦，咁各位朋友，我哋而家就嚟到咧一棟嘅另一戶型啊，呢個就係241.55平方嘅戶型啊。咁總價咧係410萬，接近單價咧就係16,000至17,000嘅1平方。咁我哋睇翻個圖紙咧，佢係屬於一個3+1嘅戶型嚟嘅。咁尺寸方面咧，客廳咧就係有5.4嘅一個客廳嘅尺寸。咁餐廳咧就係3.5米嘅，咁就有2個套間嘅。咁我哋一棟咧就係屬於我哋嘅3梯3伙嘅。咁交付嗰時候咧係一個雙門嚟嘅，我哋大家可以睇翻下，係啦，雙門嚟嘅。咁要去睇睇裡面嘅間隔先。因為清水樓交付，咁所以嘅話咧，大家係可以自由發展嘅。咁入門呢度咧會有一個入戶嘅位置，俾大家嚟做入室櫃。咁大家可以參照下發展商嘅嗰個設計啦。咁呢個入室櫃其實做得都比較大嘅。咁同時咧有個屏風喺度咧，就從我哋嘅餐廳位置做咗一個隔斷嘅。咁過翻嚟呢邊咧就係客廳啦，5.4米嘅一個大嘅客廳，大家可以睇睇啊。呢個咧就係一個豪宅嘅標配嚟㗎啦。咁同時呢一個戶型咧係屬於我哋蒲葵天心嘅一個樓王位置嚟嘅。我哋出嚟睇睇下。嗱，主露台咧就係直望翻咧係成個高爾夫嘅球景，冇任何嘅遮擋，同埋嘅話咧，全部裡面嘅園區裡面全部都會係以綠色為主嘅。咁我哋同對面嘅樓宇之間係有好大嘅一個距離嘅。咁同埋晚上嘅話咧，前面呢一個湖咧，人工湖裡面咧係有噴泉嘅，咁就可以有埋噴泉睇嘅。咁所以呢一棟嘅話咧，本身就係會貴翻少少嘅，係屬於一個咧3+1嘅戶型。我哋睇翻主露台，東南向嘅一個朝向。咁過翻嚟咧，客廳咧過翻嚟之後咧，就會係我哋嘅餐廳。餐廳咧係3.5米嘅一個尺寸，咁係發展商咧係做咗一個6人嘅餐台。咁我哋可以睇翻，實際上係可以做到一個比較大嘅餐邊櫃，加我哋嘅大圓台嘅南北對流嘅戶型。除咗係主露台睇高爾夫景之外咧，咁我哋嘅生活露台一樣係睇翻高爾夫嘅球景觀嘅冇任何遮擋，成個樓盤嘅南北露台2個露台都好開揚，同埋景觀都非常之好嘅。所以呢一個戶型嘅話咧，佢要去到400萬啦，而且仲係清水樓交付。廚房就稍為細翻少少啦，我哋可以睇翻廚房嘅間隔。
嗱，唔算得係十分之大，一個 L 型嘅廚房，如果佢可以做到 U 型廚房就更加好啦。但係嚟講嘅話咧，佢個景觀都 OK 嘅嚇。廚房嘅景觀望出去咧，都係生活露台嘅景觀嚟嘅嚇。咁佢做到咧就係星盤嘅位置，洗菜盤嘅位置啦。咁呢一排嘅就係我哋嘅操作空間，呢度就係爐灶。咁跟住咧，呢度仲可以做到一個咧，就係焗爐烤箱嘅位置啦，嚇。跟住雪櫃嘅位置，咁出翻嚟就會係我哋嘅飯廳。咁佢有4間房嘅，咁3間房咧就會喺呢一區度嚟，客房咧就會喺另外一區啦。我哋先嚟睇睇3間主要嘅房間先。呢間咧係第一間嘅客房，咁發展商呢度咧係做咗一個好大嘅衣櫃嘅，大家可以睇翻，非常之大，4門嘅一個衣櫃。然後嘅話咧，佢都係睇翻高爾夫嘅球景呢一間房，咁係一個雙人1.5米嘅雙人床，加咗2個床頭櫃，同埋咧係有衣櫃延伸出嚟做咗個梳妝台嘅。大家可以參照佢嚟做設計。咁當然，如果你覺得衣櫃唔夠嘅話咧，你可以做個大嘅衣櫃啦。飄窗位係唔打得，就係望翻高爾夫球景嘅生活露台嘅嗰一區睇高爾夫嘅球景。前邊嗰啲就係早期嗰啲別墅啦，嚇係蒲葵之夢同埋咧嗰度啲別墅。呢區係一個公衞洗手間嚇。基本上嘅一個乾濕分區係冇問題嘅啦。空間感係足夠嘅。由呢間咧就係第2間客房，係大套間嘅。我哋睇翻嗱，呢一間客房咧同主人房其實冇乜區別嘅咋。佢呢個咧係一個2米嘅大床，雙床頭櫃。加預留咗一個好大型嘅衣櫃空間，然後飄窗係打唔到一個非常之大嘅飄窗，同埋咧係主露台嘅朝向望高爾夫景，無論邊一個角落、邊一個位置都係非常之靚嘅景觀。咁又係大套間嘅，我哋去睇翻洗手間裡面嘅空間，乾濕分區嘅淋浴區。智能馬桶，跟住星盤嘅位置。呢間套房嘅洗手間咧，可以做到雙星盤嘅，完全可以做到雙星盤嘅位置嘅尺寸，因為足夠大，有成1.6米嘅一個尺寸。OK， 最後我哋睇睇主人房。主人房嘅話咧，呢一間主人房真係好好啊！我哋睇翻。有個梳妝台，呢度可以做梳妝台嘅位置。跟住洗手間係做咗浴缸嘅，我哋去睇翻。採光性非常非常之好，咁同埋嘅話咧佢亦都係睇高爾夫景嘅，大家可以睇翻。有冇想像一下？浸緊浴嗰時可以望到一個好靚嘅高爾夫球景，跟住淋浴區做咗乾濕分區嘅，呢度就係馬桶嘅位置，做咗分段式。最後我哋嚟睇翻衣帽間嘅前提下咧，係一個 L 型嘅衣帽間嘅。男女主人有幾多嘢都 OK 嘅啦。咁跟住呢度就係臥室區啦，我哋又嚟睇睇一張1.8米嘅雙人大床，加2個床頭櫃。咁前邊咧仲有一個貴妃，跟住貴妃前邊仲有一個茶几，之後嘅話咧，我哋去睇翻呢度仲有收納嘅空間，床尾呢度仲有收納嘅空間，即係茶几嘅位置出邊都仲有收納嘅空間嘅。
仲有一個梳妝台啊。咁全飄窗打唔到，不過佢嘅景觀亦都係非常之靚，就可以睇下。好啦，喺主人房出嚟嘅話咧，我哋嚟翻嘅客廳呢度，咁呢度係有一間書房嘅，加一房，咁亦都可以咧係為我哋嘅客房一齊嘅，可以放到一張1.5米嘅雙人床，然後嘅話咧係放咗張書台嘅。咁雖然係加一房喎，但係呢間房嘅話咧，亦都係可以睇到高爾夫球景㗎。非常之舒適，同埋咧採光漏距亦都好好嘅。咁同時咧，呢間房咧係連通埋咧主露台嘅。咁大家可以咧呢度前邊呢度咧，到時候咧你可以做個趟門嘅，咁可以連通就得，或者好似發展商咁樣咧就封咗佢，玻璃封咗佢，亦都可以嘅。而我哋呢一度嘅門咧就係可以開嘅，趟窗嘅。咁睇翻出嚟個景觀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加上今日天氣亦都好好，所以咧今日係 lucky 嘅一日。好，接落嚟我哋同大家總結一下呢個樓盤嘅情況。咁呢個位置咧就會喺我哋嘅江門北新區呢一度咧，咁周邊呢一個片區住緊嘅人咧，基本上都係比較高淨值嘅人群嚟㗎啦。咁同時咧，呢度屬於一個住宅板塊嚟嘅，咁但係生活配套方面咧，亦都算係完善嘅。咁小區出邊咧，咁就會有茶樓啦，大家可以飲茶嘅。咁同埋咧唔同國家嘅餐廳，西班牙餐廳啦，咁包括法國餐啦都有嘅。呢個土耳其餐廳都有嘅。咁當然啦，亦都有中國菜、泰國菜呢啲㗎啦。如果喺醫療方面嘅話咧，咁我哋江門新區中心醫院咧，亦都即將投入使用㗎啦。喺我哋呢度揸車過去咧，就係5-6分鐘左右嘅啫。咁屬於一個咧係純住宅板塊，但係生活配套亦都跟得上嘅區域嚟嘅。咁同時，大家喺呢一度居住嘅話咧，除咗可以欣賞到非常之靚麗嘅高爾夫球嘅景觀之外咧，咁自己小區內園嘅配套亦都會係完善嘅，因為有會所啦。咁有綠植啦，咁同埋咧，亦都會有我哋嘅一個球場俾大家係可以一啲輕運動㗎啦。咁同時嘅話咧，佢係一個現樓交付嘅樓宇嚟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想了解下呢一個樓盤嘅話咧，咁不妨可以同我哋聯絡啦。咁當然咧，佢都仲有130平嘅3房戶型嚟嘅，上車非常之輕鬆嘅。咁無批價咧係10500左右，咁大裝修咧係11500左右㗎啦。咁記得大家有興趣關注翻我哋，同埋咧俾翻 like 俾我哋啊！咁亦都支持在線睇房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